乜有冇痛啊？爸爸？咩啊？有冇計錯啊？202蚊呢？一盒就210啦。唔係一盒買一盒單盒啊嘛，就238。你單盒啊嘛，你要單盒就我哋原價嘅。咁如果你哋賣嘅地方除咗講咗咧，你哋寫字樓喺邊啊？寫字樓喺金鐘咯。呢度有冇寫啊？哦，名片。嗱，你主要一個問題咧就係血管有硬化，都係108。另外咧有108。酸性比較高，仲有一個咧就前線增生。公司買咧就冇細套餐嘅，全部大套餐嘅。即係如果淨係買一盒120蚊，淨係買盒238，都係238。公司買都係一樣嘅，你萬寧買不如。不如萬寧買一盒，使乜係咁？要天光咧，咁起碼都4次治療啦。多㗎啦，4、5次多㗎啦，唔使瞓㗎啦，基本冇得瞓。個零鐘頭一次。係啊。有陣時係2個零。我8次啊！我一晚過你買多啲啊你！好白痴啊！又想話恢復，又想乜嘢？你買多啲得啊！我而家唔夠錢，我拎使錢嚟，我第日再買啊！我知道去買㗎啦。OK， 嗱，攞卡片啦。係啊，講冇錯嘅。唔使驚啊！而家銀行成日問你要唔要錢啊？唔知嚟，一日打2次電話俾我，先生你哋要唔要錢啊？咁樣，所以我唔使驚。我80歲啦，你借錢啦，我即刻收錢。怕咩啊？哦，我阿爸。你咁樣，你要食降糖嘅、平衡糖嘅、無糖嗰你正鬼常啊！個口唇咁黑啊，脂肪肝啊，仲正常。你唔好話你正常添啊！你做出嚟幾多問題啊？正咩常啊你？要計我又冇事嘅喎。你冇事，等到有事咪又去俾人割呢度割嗰度咯。等到有事咪去割咯，有咩啫？係咁㗎，個個係咁㗎。到時咪又割呢度又割嗰度咯，咁啊安樂咯。咩咧就係玩得咧就係。嗱，你聽我講，夜尿咧就前列腺已經有事啦，呢個就已經有事啦。另外咧啲膽固醇拎咗落個肝入有事啦。咁問題關鍵咧，你而家拎唔拎得出錢，你唔食嘅啫。嗱，我大咁老實啦。如果你拎得出，你就食，就只有好處就冇壞處。如果你唔拎咧，就第日儲埋啲錢就攞俾啲醫生，就係咁簡單。喺度。阿伯伯話齋，銀行問你要唔要錢，佢話要，都唔使還啦，80歲。收線星期啊！係啊。係。佢即刻收線啦。食啲酸係啦，食冇錯，你啱。通常正常啦，全部正常啦，啲唔係啊。脂肪肝。係啦，慈善啫，最主要係你如果有錢，好嚴重啫。你就買多啲，冇錢你起碼2次啦，唔使係嘛。1次10次啊。買一式佢送個重組俾係，唔使係呢啲，係呢啲得㗎。 2000蚊，有色啦2000蚊多啲。咁樣啊？睇邊度啊？呢啲係正嘅，陽性係唔啱嘅，冇錯。睇邊度啊？啱。睇邊度？你呢個年紀都睇㗎啦，正常㗎啦，冇特別㗎。冇咩特別啦。首先咧，你買咩先啦？唔買蟲草住啦。真係嘅呢啲。唔係買酸淑精同埋。啲蟲草同番茄通常都係攞個小缺氧就唔夠瞓㗎啦，定係呢年紀都係咁樣嘅呢年紀嚇。都係咁樣嘅。因為食番茄紅素一日食幾多？一粒。呢隻蟲草都係1粒啊。好。每日1粒啊。呢啲蟲草就係每日2次，每次2粒。每次2粒。呢啲都係通通啦，例牌啦。冇乜年紀呢年紀，冇乜年紀我差唔多呢年紀冇。你幾歲啊？都係42啊，差唔多係。差唔多。呢啲都係2次，每次2粒，飯前食最好啦，因為水枝就蟲草啊、靈芝類嘅嘢都係飯前食，空肚都係咁樣嘅都係。好唔好啊？我嘅名片，我馬來西亞人，加咗雲芝就會馬來西亞人嗰個我都係好相信中醫嘅。梗係雲芝啦。我最反對是素科學。我同我聽下，叫佢2年命啊，就係雲芝啊，佢話。啲乜嘢？即係以前嗰2年壽命。你嗌佢食中科呢隻。哦，我知。我有你2000蚊佢送1000幾蚊一個月。2000蚊你加咩先得㗎？你加2000蚊已經有個蟲草啦，你100停。